你真係好似燒賣啊！唉，係冇可能噶喎，計翻條數應該30幾歲噶啦喎，你搞到好亂啊！家姐啊，家姐啊，呢條數應該點樣計？啊！你過嚟睇下。佢瞓咗喺平時燒賣最中意瞓嘅地方。可能蝦餃就係燒賣。佢今日翻嚟係有個好重要嘅秘密要同我哋講。講開秘密，我其實心入邊都有個秘密想同你兩個講噶。其實我都有個秘密想講，可能講完個心都會舒服啲。做乜啫？我冇秘密，不過我有一件事想講俾你知。等我講先。等我講先。我講先。其實我阿俊，你唔使講你個秘密。嚇？咩事啊？我同你講過好多次，叫你唔好搞呢度。你講咩啊？點解仲要搞呢度？阿堅叔，我真係唔明你講緊乜嘢。你睇下你講大話，你呃人，呃到連自己都信埋。發咩神經啊？嚇？做錯咗啲咩啊？件衫洗咗啦，走。唔同咗嘅。件衫唔同咗，你問我做咩啊？問件衫啊嘛。我件衫好貴，好有紀念價值㗎，係我初初同 Winnie 一齊嘅時候，佢送俾我㗎。你件衫唔爭氣啊，俾我洗爛咗啊！咁點啊？我洗爛你件衫，唔代表你可以買呢度。你仲揾測量師出信俾我？唔知講乜？係，我係好想買咗呢度，但係呢份嘢真係唔關我事啊！唔關事，班面嘅事啊！鬼知咩？封信係我嘅。點解你咁做？我有個客做測量，咁我嗰日係咁以好隨便、好求其、好隨意咁問咗一句，咁佢嗰日話要賣樓嘛，咁我問咗，咁我都冇諗佢咁認真會出封信嘅。你有冇搞錯啊？賣樓咁大件事，你問你個客，你唔問你細佬呢個專業人士，我真係俾你吹脹啦，死蠢！問咩啫？你識同人商量嘅咩？你識商量我就唔使揾個客啦。如果你真係撈得咁掂啊，你唔使幾年都踎喺間 BBA 度啦。我啲客話你間公司啊，勾到你阿婆都唔去啊。Sorry， 我今日俾人挖角過咗 Blackwater， 我而家係 Blackwater 嘅 director 嚟㗎。Director， 周街都係 director 啦，我老闆娘都係 director， 好巴閉咩？進嗰間黑水嘢，個尾臭晒㗎，專做污糟邋遢嘢㗎，唔好去。你話唔去就唔去啊？你知唔知我幾辛苦先入到去啊？
要入就入最大間嘅，要賺我真係賺得盡。你賺錢可以，但係唔可以就連靈魂都冇埋。阿堅叔，咁你個當鋪有幾有靈魂啊？你咪一日要賺到盡。仲有你啊，淨係識掛住溝仔，掛住做 facial。所以咧，你唔知一間 iBank 嘅 director 同你嗰啲客有咩分別咧？我係唔會怪你噶。但我會 remind 翻你，你啲細佬我係精算同經濟嘅 first on 畢業，麻煩你求下你，以後有啲咩大事情問咗你細佬先，唔好問你嗰啲死蠢客，明唔明啊？死蠢，攞翻去啦！First on 畢業，你以前啲數都係我教你㗎，關進。